非常榮幸今日再一次嚟到大家當中去分享啦。咁今日我個題目咧就好 abstract 嘅，我叫 Beyond the Surface: Illuminating the Silent Gaps in Parent-Child Bonds。我係一個兒科醫生，我專搞發展同行為問題嘅，咁所以我每一日都見盡好多唔同嘅家庭帶小朋友嚟揾我，就係有啲情況出現咗。希望今日利用短短呢40分鐘咧，去同大家分享下一啲經驗。咁我今日嘅分享咧有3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就係講下就係話attachment 係一樣比較深奧嘅嘢喎，似乎即係都好複雜。頭先2個講者講咗好多重要嘅concepts，咁但係喺臨床裏邊，其實當佢哋出現喺醫生個房嘅時候，其實係點樣表現出嚟嘅咧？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可能會覺得好奇怪，咁同 stress neurobiology 同埋個別小朋友個 stress reactivity 有咩關係咧？係因為當一個關係出咗一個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嗰個 stress 咧喺細路哥嘅層面咧，佢未必會講到出嚟嘅。佢好多時候用好多行為或者情緒上面嘅反應咧，去 show 到出嚟。但係當佢 show 出嚟嘅時候咧，大家要明白咧，就係佢身體裏邊咧個機制喺處理壓力個情況咧，其實通常都已經有啲嘢發生緊㗎啦。咁到最後咧，就係講下我哋點樣去根據我哋對依附關係嘅認識，我哋諗下用啲咩方法去幫呢一啲喺關係上邊出咗問題嘅小朋友嘅行為情緒問題。好啦，我先處理咗第一個常見嘅問題先，就係陳醫生其實attachment 同埋一般照顧者小朋友嘅關係有乜嘢分別？嗱，普通 parent-child relationship 咧就係一個關係嚟嘅，就係一個 connection。可以係唔同嘅程度，可以係唔同嘅深度，可以係唔同嘅複雜度嚇，可以係好，可以唔好。但係當我哋講緊 attachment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3個重點。第一咧就係個細路仔喺個關係裏邊咧，佢係要感覺到好安全，佢感覺到好穩妥、好 secure， 同埋咧佢感覺到被保護。於是乎有事嘅時候，佢識得揾個照顧者。所以咧就唔係普通關係咁簡單，係有呢3樣嘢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成日啲家長都會嚟問我，陳醫生點樣先係照顧得個小朋友好咧？有啲咩嘅因素？咁入邊當中咧亦都好簡單講咧，有3個特點嘅。第一咧就係其實個細路要好估計得到大概你對佢嘅期望係啲乜嘢。第二咧就係個媽媽或者個爸爸或者工人姐姐，我哋香港或者澳門可能都有呢個特點，就係工人姐姐照顧小朋友係要有一個適當嘅 sensitivity to 個細路嘅需要，唔係淨係佢生理上邊食瞓屙，而係佢情緒上邊喺嗰一刻需要嘅嘢係乜嘢，而可能可以滿足到個小朋友。第3咧就係 safety， 就唔係淨係佢安唔安全，係情緒上邊究竟個照顧者能唔能夠睇到小朋友個 needs 係啲乜嘢，而配合得到，令到佢覺得情緒上邊好安全。一個情緒上邊好安全嘅細路仔咧，佢能夠發展得好好，學習得好好。喺臨床裏邊咧，我哋其實嘅個案咧，好多都有好多家庭嘅唔同嘅情況或者唔同嘅問題。今時今日依附關係或者依附理論用喺好多個範疇嘅，除咗喺我哋即係專家心理學家兒科醫生各位專家裏邊去斷症之外咧，其實喺好多撫養權入邊嘅訴訟，喺好多我哋去 design 一啲 child health program、care program 嘅時候嘅諗法，以至到好多譬如虐兒個案入邊嘅處理，以至到去到一啲即係寄養家庭小朋友嘅安排，甚至係啲 visitation strategy， 即係話我哋喺寄養或者喺 out of home care 裏邊，點樣去探個小朋友？究竟俾唔俾探？點解唔俾探？或者將來個細路仔由一個寄養家庭換咗去另一個寄養家庭之後，其實應該點樣去配合個小朋友，先至係令到個小朋友個心理狀態係最能夠適應得到，以至到唔會因為依附關係嘅錯失而引致到將來發展上邊嘅後果。咁咧就簡單講下咧，就係依附關係喺一個兒童體系裏邊，其實有啲乜嘢嘢現在係真係活生生地應用緊喺譬如香港嗰個寄養制度，或者係一個即係我哋叫撫養制度裏邊嘅考慮點裏邊咧，3樣嘢嘅啫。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認同重要關係或者依附關係喺小朋友生命裏邊嘅重要性，而依附關係係應該
被推廣同埋被支援去到極致嘅。好簡單例子就係如果大人離咗婚咧，好多咧就好快啲大人其實 move on 得好快嘅，可能即係過一段時間，即係個離咗婚嘅爸爸或者個媽媽會有伴侶啦。咁個小朋友就會跟住個爸爸媽媽一齊 move on 啦。咁但係咧，大人諗得大人都辛苦嘅經歷呢個過程，但係其實當中咧細路仔咧個 relational 嘅 stability 咧，好多時候係我哋會忽略咗嘅。即係大人去 move on 唔代表細路 move 得 on， 同埋點樣去 prepare 一個細路去接受家庭裏邊嘅轉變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如果父母係明白呢一點，或者我哋即係所謂 healthcare 嘅支援者，可以幫到家長理解到呢一點，而幫到小朋友去 move on in terms of secure 緊佢個 relation stability 咧，原來好幫到個細路仔之後所有嘅發展嘅。第二樣嘢就係喺寄養或者 out of home care 或者即係 somehow 個家長個 relationship 要改變嘅時候，其實呢個世界咧就唔係淨係得一種依附關係嘅，唔係 singular 嘅。其實咧 multiple attachment relationship 咧係難得嘅。attachment relationship 嘅意思即係話要有頭先嗰啲3個條件咧，其實唔係容易 form 嘅。examples 就係 foster home care 嗰啲細路哥，佢有一個好好嘅 foster mother。但係跟住佢 somehow 因為有啲原因，佢要轉 foster home。咁喺個制度裏邊就係你既然要轉 foster，嗰個係寄養嘅啫。佢個 system 裏邊係冇需要支援嗰個細路同之前個 foster 去有任何嘅關係嘅。佢哋 separate 咗個關係。個細路亦都冇條件去要求見翻嗰個意義，因為已經喺個 system 裏邊除名㗎啦嘛。咁其實喺個細路仔嘅心態裏邊咧，其實佢好陰功嘅，因為依附關係係好難發生嘅。咁你 sever 咗佢嗰個foster parent 嗰個關係，又要同佢建立咗一個嗱，你記住喺 foster care 裏邊好奇怪喎，你唔係淨係一個 foster home 兩個 foster home， 好多細路係4、5個 foster home 咁去嘅喎，好多嘢係 uncontrolled 嘅。咁但係個問題咧，但係最後咧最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其實成個 foster system 最想做到啲咩咧，就係 reunite 個細路 with 個 biological parents。咁但係咧 reunite 個細路同個 biological parents， 所以你要諗咧，其實好多時候個細路咧同啲 foster parents 嗰個 security 咧，其實仲高過同個 biological parents 嘅，係咪？好啦，咁你班人咧，包括你啲兒科醫生啊，唔同嘅專家，你翻去你嘅媽媽度啦。咁你翻去你個媽媽度，我翻去我個媽媽度，其實佢冇乜 attachment relationship， 只不過係媽媽 somehow attain 到個專家裏邊覺得佢可以接翻個仔，咁個仔翻咗去。咁但係個實際上就係個細路又去翻嗰個唔知點解一開始拎走佢嗰個媽媽度，好多時候係啲 child maltreatment cases 嚟嘅。咁所以嗱件事好棘嘅 ，OK 好論盡。咁所以咧，我哋今時今日知道咧，其實 multiple attachment relationships 咧係要 facilitate 嘅。同埋咧另外一個唔好講 foster children 啦，講普通細路仔。有陣時候咧就係我哋好多係工人湊大嘅。工人湊大咧，好多時候咧有啲媽媽咧心裏邊咧唔係咁高興，因為咧個細路同個媽媽同個工人咧關係好好，好過同我，咁啊好妒忌，咁成日嚟到陳醫生度咧就話好妒忌啊，咁點算啊咁？我呢有陣時候咧就好簡單嘅，即係我就係解釋俾佢知，其實咧一個細路仔能夠有 more than one attachment relationship， 做到真正嘅 attachment 係難得嘅。That's why 唔好妒忌，係佢個福氣嚟嘅。OK，the more attachment relationships that a child has 咧，其實就 more networking。佢係即係再茁壯啲，將來去做得更加多好嘅 relationship 出嚟。一陣間我會講點解。好啦，第三樣嘢咧就當我啱啊，係咪 ？Multiple attachment relationships 係好嘅，而一個細路仔喺當中咧係受惠嘅。個重點就係呢一班人究竟點樣利用同細路仔好嘅 relationship 去做到好嘅 child care。咁當中咧有幾樣嘢啦，就係頭先我講 optimal child care 要有嘅嘢啦，就係唔該你班人統一啲。predictable 啲 routine 要統一啲，唔好阿爸同阿媽做嘅嘢係唔一樣，唔好阿媽阿爸同阿嫲阿爺做嘅嘢唔一樣，因為呢啲嘢咧就係就算你個 attachment network 好好都好咧，個 quality of care 意思即係唔夠統一咧，其實都係窩火嘅，搞唔掂。係啦，咁所以咧嗱，呢啲就係即係 attachment thinking 點樣喺個 system 裏邊有陣時候我哋去做 counseling 嘅時候要留意。以下咧我就同大家講一講pediatrician clinic， 尤其是一個 DBP 發展科行為科醫生一日會見嘅 case 嘅種類或者個 diversity。嗱，我哋咧可以ranging from 一個4個月話唔肯食嘢，到一個18個月話唔長肉，到一個4歲嘅細路仔翻到學校咧，唔知點解咁怕醜，完全唔 participate。
到一個5歲嘅細路仔咧，就係捐台底周圍跑，完全唔合作，自制力零。至到一個7歲細路哥，即係學校寫封信嚟俾陳醫生，即係講到佢即係搞唔掂㗎啦，完全啲嘢。最慘就係成日發脾氣。嗱，呢啲都係一啲常見嘅 presentation to 我嘅 clinic。但係咧，我話俾你知，其實咧，當呢啲情況各自都有好多可能性嘅時候咧，原來呢啲全部都可以係一個表徵 of 一個 impaired 嘅 parent-child relationship。OK， 咁所以 parent-child relationship 嘅問題咧，可以好闊嘅個 presentation 嘅嗰個狀態。好啦，咁啊講一講John Bowlby 嘅 attachment theory。咁呢個咧其實 John Bowlby 之後佢好多後人嘅，再講得再精簡一啲，再深入一啲，絕對有嘅。不過 John Bowlby 係第一個去將 attachment theory 講出嚟。咁 attachment 咧就係話，如果 attachment 有咧，就係個細路仔咧就係會有一個 security figure， 有一個 base 去 explore。跟住之後咧，就係從個關係裏邊，佢會有好多個得着。咁佢個人穩妥咧，佢學習會好啲，將來同人建立關係會有譜一啲。其實係咁嘅啫。咁但係冇 attachment 咧，就相反啦，就係個細路仔會好 confused，冇信心，好容易 shut down，好 dysregulated，同埋咧將來先慘啊，同人哋 form relationship 咧就係冇信心，同埋咧就會即係多啲機會 interpersonally 係唔着數啦咁。咁而好啦，佢哋細個嘅時候，如果佢哋 attachment 嘅問題咧，好多時候就係以一個行為或者情緒嘅狀態表現俾我哋睇。但係咧最極致咧，其實佢會有 failure to thrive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唔開心啊嘛，唔開心細路仔就唔識講俾你知，喂，我唔開心，佢唔會嘅，佢只會話俾你知，我絕食，我唔食嘢，我瞓覺，或者咧我係咁見到你我就瞓覺打喊路。咁即係你會見到嗰啲細路仔咧，如果成日出現喺你度，成日話俾你知佢不斷打喊路嗰啲咧，其實除咗有病之外咧，你睇睇個 relationship。因為咧，我確實咧臨床係見過好多 BB 咧，喺一啲 at-risk families 家庭問題好大咧，其實個細路仔咧 dysregulated 或者 shut down 嘅時候咧，其實佢哋成日打喊路扮瞓覺㗎，歲幾嗰啲都係咁㗎啦。係啊，咁但係你搞掂咗咧，佢哋又唔再打喊路嘅，好有趣。咁所以咧，其實細路仔咧，佢哋有方法去話俾你知啲嘢唔妥啦。但係醫生們，你哋知唔知佢發生咩事 ？OK， 咁physical problems 我哋會見得多啦 ，feeding problems、sleeping problems， 甚至去到最極致係一啲你做咗個 organic workup 都唔得嘅 failure to thrive， 你到最後都係睇下係咪家庭問題，係咪？咁但係其實係多啲咁嘅 case 嘅。Behaviorally 咧就係你會見到啲哇 impulse control 好差，好曳啊，好 rebellious，好 oppositional， 或者呢啲好驚青啊，總之樣樣嘢唔投入嘅細路仔。Emotionally 咧就係佢控制唔到自己，佢嗰啲 mood 好大。咁呢啲全部都可能係一個即係關係，尤其是主要照顧者關係上面出咗錯嘅表徵。嗱，我呢度咧其實咧唔敢太講 attachment disorders 嘅，因為 attachment disorders 係一啲好 distinct 嘅 clinical entities 嚟嘅，好難 diagnose 嘅。如果你睇翻一啲 standard 嘅 diagnostic criteria， 譬如 DSM-5 或者 DC-0 至5，即係唔同嘅即係 diagnostic criteria 啦。其實 attachment disorder 咧確實有幾類嘅，而當中咧亦都有好 stringent 嘅剔你要剔晒嘅 criteria 去 diagnose。臨床係一個兒科醫生嘅 clinic 咧，其實我哋 diagnose 唔到嘅，我哋只可以講俾即係只可以睇到就係個 relationship 係咪有機會有問題，而嚴重嘅我哋會開始考慮佢嘅 background 個 risk 係咪有機會係 attachment disorder。係啦，咁 otherwise 如果係好多時候喺香港嘅狀態，我哋都係 refer 咗去啲 child psychiatrist 同 psychologist 度，慢慢去跟進去抽絲剝繭。但係我哋呢個 detection 或者 identification 嘅角色咧，就真係不可少嘅。好，咁我就講下常見喺個 clinic 裏邊咧，有啲咩 parent-child relationship， 我見到其實我會擔心有啲 relationship problem 嘅。嗱，我有4個 pattern。第一個 pattern 咧就係，你見到嗰兩個人咧，個媽同個小朋友或者個爸爸同個小朋友咧，好鬼唔開心嘅。其實佢唔開心，佢唔會話俾你知佢唔開心嘅。佢嚟嘅時候梗係有其他嘢㗎。我個仔好抽離啊，我個仔懷疑自閉啊，我個仔咧就唔睬我啊，我個仔咧學校裏邊唔同人玩啊咁啊。咁但係咧，你見到係咩？你見到係一個咧，即係個表情欠奉，同埋咧，即係好擔心啦、憂心忡忡啦，或者本身最慘就係面無表情嘅照顧者。佢隔離個細路咧先至係重點，嗰隔離個細路仔咧係唔係好同佢有啲 interaction 嘅？即係咧，譬如你讚佢都好咧，佢唔會特別去望下個阿媽，
我叻唔叻？我叻唔叻？我勁唔勁啊？咁係冇呢啲正常細路仔會有嘅 cheekiness 嘅，同埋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個阿媽又唔係特別留意到，即係唔係特別 care 不佢做到做唔到。就算我好刻意，我特登嘅喺佢面前話：哇，做得真係好好啊！咁通常啲阿媽都會沾沾自喜，係咩陳醫生咁？但係呢個阿媽咧都係。咁你就知道真係有啲嘢喎，呢兩個做乜嘢咧？咁我呢個係第一個 pattern，我會有啲擔心，就係兩個好似 disconnected 嘅大人細路，而唔係咁開心，好 flat 嘅。第二個 situation 咧，我會見到我又係有少少擔心嚇，就係有個家長有個小朋友咁咧，就係個細路咧都未嚟得及開手做咧，個家長就已經開始講就係下一步要點做。好啦，未做完第二個 step 咧，個家長已經話第三個 step 你可以做得好啲。去到咧一個位咧，就係個仔都未做完咧，個阿媽已經講埋，即係話加油啊，就嚟完成啦嗰啲。咁嗰啲咧，我哋叫做好 intrusive 嘅 pattern 啊。呢啲咧好出事嘅。呢啲咧，因為咧陳醫生都唔需要繼續講落去咧，個媽都應該會鞭策到個仔由頭做到尾㗎啦。咁呢啲就呢啲咧好 intrusive 嘅 parenting 嘅 style 咧，我有偶爾都會見嘅。咁但係我有陣時候要即係 find out 個背後 of 呢啲 intrusion 係乜嘢原因引致嘅。咁常見嘅咧就係其實個媽媽本身咧都係即係喺啲 mood 或者 emotion，譬如 bipolar 嗰啲媽媽咧，好多時候佢唔自知嘅，唔自覺，佢自己做咗佢都唔覺嘅。咁呢啲 case 我哋有時咧偶爾咧，我哋都會咧即係建議佢，喂，你翻屋企咧揾次咧，你錄一錄你同你個細路仔做功課嘅過程，跟住你夜晚臨瞓前你睇翻啦。佢因為唔自覺啊嘛，佢睇翻佢就知道原來自己不斷喺度鞭策緊嘅。咁呢個都係重要嘅 self-realization。咁但係 intrusive 係我哋有少少擔心。第三類咧，我哋會留意多啲咧，就係啲 overprotective 嗰啲。我哋我做嗰份工咧就係做 assessment 啊嘛。我就好 luxurious 嘅，我可以有機會見個小朋友半個鐘、9個字、1個鐘，甚至去到2個鐘，視乎個需要。所以我哋有機會 interact 個細路同個家長for a long time。咁而當中咧就係你會有啲家長就係好。其實個冷氣咧好適中嘅，凍唔凍啊？不如着咗件衫先啦。飲唔飲水啊？你頸渴㗎啦。喂，等陣先，陳醫生嗰支筆咧，其實佢平時唔係揸呢支筆，佢揸支肥啲嘅、粗啲嗰啲咧。咁呢啲媽媽咧又係啦，有特色嘅，但係點解佢會咁樣咧？我又好有興趣知嘅。好啦 ，put aside 個 clinical presentation 背後咧常見嘅情況係乜嘢咧？就係可能咧，其實個媽媽好 anxious 啊。好 anxiety， 咁我哋就要搞清楚從何來。我哋唔好淨係諗就係從何來喎？從何來好啊？就算佢係 anxiety，佢點解咁 anxious？呢啲媽媽咧好多時候咧細個咧嗰個童年經驗咧都係比較複雜啲嘅，同埋佢哋都係好多擔心嘅，同埋佢哋同佢哋細個個管教嘅方式，佢哋爸爸媽媽即係公公婆婆嗰個照顧咧，有陣時候有啲關聯嘅。咁我哋就好八卦嘅，我會當個仔做完之後咧，我會坐低個媽媽好好傾一傾先，因為佢唔明白個問題喺佢度，其實幫唔到個 relationship， 唔係個細路嘅問題。咁到最後咧就係其實少啲嘅，因為我始終見佢雖然過幾2個鐘，但係真係唔係足夠嘅時間。好多時候係個伴侶或者同佢一齊嚟嘅另外一個大人講出嚟，好 inconsistent。一時一樣，明明個仔今次都係攞譬如70分或者80分，上次都冇鬧嘅，但係今次鬧到飛起。或者呢個細路今次咧即係做咗啲即係曳嘢，上次冇罰嘅，但係今次又唔知做乜都係差不多，又罰到飛起。Inconsistency 喺 parenting 係大忌，但係好多時候 beyond that service parenting situation， 你要明白點解佢個 inconsistency。情況係咩咧？就係第一就係佢細個又係啦，佢俾人湊嘅時候 as 一個 child 被 parent 嘅時候，佢嘅經歷係啲乜嘢？佢有冇 childhood trauma？childhood trauma 咧係令到一個人咧好多時候係有啲 difficulty into analysing situation， 影響到個 reflective functioning。好快講一講個 caregiving triangle。咁我哋去睇一個細路仔嘅時候，去理解個家庭咧，我哋有3部分要去理解。個 history taking 都係有3部分要去搞嘅。第一就係個細路仔本身個 biological 個狀態。唔好睇小產前嗰個 history， 因為咧即係如果個阿媽本身係 substance abuse 或者個阿媽係飲酒嘅咧，其實個細路仔大個咧出世咧 BB 嘅時候啲食瞓屙係好多問題嘅。好多時候咧，我係從啲細路仔食瞓屙問題咧，到最後問翻轉頭咧，個阿媽咧先至會承認咧，其實佢係飲酒同吸毒嘅。
咁因為佢唔會無端端講俾我哋知。但係當個細路仔出事，其實啲阿媽係會好坦白嘅。咁但係有 substance abuse history 同冇 substance abuse history，我之後嘅 counselling 同 support 係完全唔同嘅。咁而呢一度係好 sensitive，所以我通常將呢一 part 擺到好後啊。咁跟住就係 perinatal 啦 ，prematurity。咁 prematurity 同 caregiving 有咩關係咧 ？prematurity 我諗好多可能性，但係我講兩樣。第一樣嘢咧 ，prematurity 咧，佢住喺醫院好耐，個細路仔咧個 experience 咧個 BB 嘅 experience 咧係好唔同一般翻屋企嘅 BB 嘅 experience 嘅。例如佢係習慣啲叮叮叮叮叮叮啲 machines 不斷嘈咧，其實佢翻到屋企太靜咧，個細路瞓唔到啊。反而咧就係佢翻到屋企咧，你開翻少少 background white noise 俾佢咧，個細路仔瞓到豬仔咁。咁所以咧，其實咧一個 prematurity 嘅細路喺好多方面翻到屋企之後嘅食瞓屙問題咧，就唔係一般細路仔咁處理。你係要明白個 premature 細路仔喺醫院裏邊發生緊咩事，所以咧要聯絡翻佢個 neonatal team 去了解翻呢個細路仔當時係點，同埋佢哋有好多時候插咗好多次喉啊，捅咗好多次喉嚨咧，唔食嘢㗎 trauma。即係捅得太多次咧，佢擘大個口意思即係俾你捅條 endotracheal tube 落去唞氣啊嘛！哇慘啦，擘大個口等於要俾人捅啊！你話你食唔食啊？好多都唔食嘢㗎。咁好啦，咁 prematurity 係咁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嘢 prematurity 咧就係家長嗰方面嘅因素。個細路哥好慘啊，陳醫生，佢一出世住咗醫院啊，瞓喺個箱仔度幾慘啊！哇，而家2個月翻到屋企，寶貝咁啜啦，咁你叫我點樣去處理佢咧？我覺得佢真係好慘。但係最慘就係佢見我嘅時候係2歲咧，個媽都係用同一樣嘅 compensation 心態。我個仔真係好慘，佢個仔又肥又大隻。哇！真係好勁個細路仔，哇好正呢個，好肥啲啲，好可愛。個媽話俾我知佢好慘，咁我就話俾你知點解咁慘咧？就因為 prematurity 嘅 history。嗱，唔好低估，係真係好慘嘅。阿媽未 get through 到個仔住喺醫院嘅時候，佢見到嘅嘢，個仔又冇嘢啦，個阿媽未得。咁嗰度其實要做好多功夫去話俾佢知，已經 beyond 咗嗰個 phase。係啦 ，how we can help you to accept that your child is not now much better than most 咁啦，同埋 with early intervention 其實相當好。咁所以咧就嗰度係一個 issue 啦。咁嗰個肥嘟嘟嗰個阿媽咧嚟同我講咧，就係我個仔太肥咁樣。咁嗰度係即係一個 issue 啦。咁但係即係有更加多 underlying problems 要 handle。同埋嗰個阿媽唔會 say no 啊，同個仔嚇，因為要 compensate 翻個仔好可憐。好啦 ，postnatal 嗱 postnatal 咧就係當個細路仔係一出世嘅時候有啲 congenital problems 嘅，咁嗰陣又係啦，即係有好多時間精力係真係要處理食瞓屙嘅問題，父母理唔到佢嘅情緒，自己嘅情緒同個細路仔嘅情緒要擺開，搞掂咗佢食瞓屙都好妥。但係咧呢班細路仔其實大下，除咗嗰個 physical 身體嘅問題，佢哋通常出好多行為情緒嘅問題嘅，因為冇人得閒理佢個情緒，淨係諗佢嗰啲藥有冇食到啊，安奶飲到，即係啲奶飲到幾多安啊，有冇屙到poop出嚟靚啊，係好論盡嘅環境。但係嚟到陳醫生度咧，我就係要 deal with 就係究竟佢啲 emotion 同行為同佢而家個 medical situation 個關聯係啲乜嘢？點樣要睇開啲？去到另一個 phase 咧，就唔好再被嗰啲食瞓屙去困惑佢，因為已經6歲啦。咁咯，咁啊好啦，咁到最後咧就係常見嘅一大類啦，就係啲 neurodevelopmental conditions， 即係有班少嘅唔多嘅嚇，其實嚇就係即係啲 autism spectrum disorder 嘅小朋友，咁佢哋個 way 去 sense 個世界同埋 communicate with others 咧，係同一般小朋友好唔一樣嘅嚇，咁嗰紮即係喺 caregiving 上邊係會有不同啦。好啦 ，caregiver 嗰方面咧，我哋就要睇睇咧，就係個媽個 mental health 嘅狀態。因為我哋今時今日知道咧，其實 caregiving 個 quality 同埋個成功到最後成唔成功做得好唔好咧，原來係絕對取決於照顧者嘅精神 mental 健康心理狀態嘅。吸毒substance abuse 嘅家長，或者家長本身有長期身體嘅問題，或者家長本身細個係經歷一啲即係唔好嘅經驗 in terms of childhood trauma 嗰啲類型嘅事情咧，其實都會影響到佢而家作為一個照顧者佢嘅能力同埋佢嘅睇法嘅。咁到最後咧，要強調就係 circumstances 啦。一個點解要一對家長去幫個細路咧？其實就大家有 buffer 嘅啫。得一個其實係好難做人嘅，要湊細路其實係好辛苦嘅。OK， 咁我哋要睇下咩原因變咗 single parent 啦嚇。第二就係 domestic violence 嘅小朋友嘅家庭，其實係好困難。一陣間我會講啲 example，就係嗰啲家暴嗰啲好 extreme。但係家暴咧，冇人會嚟見我哋嘅時候話俾你知我俾人家暴嘅。
咁好多時候就係個細路好出事，又九唔搭八，點解個細路搞成咁，而冇人可以話到俾陳醫生知點解佢會咁，咁我就會叫個細路做完之後出去坐一坐，我就會坐個媽媽或者個爸爸，不過爸爸少啲俾人家暴，媽媽多啲。咁我就會問一問個媽媽，即係有啲 techniques 去 elicit 即係個 domestic violence 嘅 history 嘅 techniques 嘅，咁就會去問。咁另外就 out of home care 嗰班小朋友啦，就係佢哋其實都好論盡嘅，佢哋通常就係帶嚟嘅啲通常係社工。其實講唔到好多嘢俾我聽，或者係即係寄養姨姨啱啱轉咗添，仲要啱啱新嗰個寄養姨姨識咗佢2個禮拜嘅啫。咁所以嚟到嘅時候嘅 handling 啦。另外就係家庭如果有個小朋友兄弟姊妹係有 chronic problems 嗰啲咧，都好影響到而家呢個冇事嘅細路仔個 caregiving 會出事嘅。個細路仔都好多 behavioural emotional problems。好啦，咁啊講咗好多，咁啊講 stress neurobiology 同 stress reactivity， 因為個重點咧就係、家長原來係細路仔嘅最大嘅 stress buffer， 但係諗咧，如果個家長成日 absent 嘅咧，其實工人姐姐原來是孩子最大的 stress buffer， 係啦。咁如果唔係工人姐姐，其實祖父母原來是小朋友最大的 stress buffer。Whoever 有個 attachment relationship 越 strong 嗰個，其實就係嗰個細路嘅 stress buffer。好啦，咁我哋講下咧就係 stress。去 handle stress 嘅時候，人人一樣，無分歲數嘅，少少嘅 stress 咧係幫到手嘅，令到個 performance 提高嘅。去到極致，大家點樣攞到嗰一點就係、個 stress level 去到嗰個位係 perfect performance 嘅，希望揾到啦，但係好難噶嘛。好多時候就會過咗位咧，就係、你再俾多啲 stress 個細路仔承受咧，其實就跌鑊啦，就落嚟啦。咁我哋咧喺而家我哋兒童個範疇咧，我哋通常就講緊 childhood 咧，我哋有3種 stress， 好嘅 stress 上 slope 嚇，tolerable stress 徘徊 ，toxic stress 咧就尤其是下邊呢啲走下坡，甚至令到咧即係嗰個細路仔有好多 mental health strong anxiety 嘅狀態，嗰啲叫 toxic stress。toxic stress 咧就唔係少少 stress 嘅變奏嚴重版嚟嘅，咁 toxic stress 都有啲 definition， 我陣講。咁但係咧要影響一個細路仔嘅發展咧，其實有3個條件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個細路仔本身天生咧都 predisposed 嘅，有啲 genetic predisposition 嘅，係啦，即係例如個人驚青啲啊，或者個人緊張啲啊，或者個人個自我調節機制係差啲啊，咁呢啲係 predisposition。第二咧就係佢要影響 development 啊嘛，0至5歲呢個 critical 嘅腦部發展嘅期間發生緊一啲 stresses， 通常都係啲 environmental stresses 嚟嘅，例如係啲乜嘢咧？懷孕嘅時候，阿媽原來係即係譬如話有 substance abuse 或者 alcohol abuse 嘅，咁大家都知道啦。BB 喺媽媽個肚裏邊有個 placenta 噶嘛，直過噶。有同埋咧提一提咧，就係 substance abuse 嗰啲女士咧，我俾知咧個阿媽都錫仔嘅，就算 substance abuse 都好錫啲仔。佢哋一知道有懷孕，佢哋冇吸食毒品噶啦，但係佢哋未知道懷孕嘅時候，其實就唔知，所以會繼續食噶嘛，照過噶。咁而毒品去到個 fetus 度，其實有好多長遠、深遠、未來先見到嘅 effect 嘅，佢哋會多啲 ADHD 啊、oppositional 嘅問題。咁而咧毒品點樣影響一個女性咧？就係、是、原來咧佢影響佢個腦嘅機制咧係全個腦嘅。其中一樣嘢喺 caretaking 入邊咧，就係佢哋去 sense BB 嗰啲 cues 嘅能力係好低嘅，同埋佢哋個 reflective functioning 咧，頭先2位專家講嘅咧係差得緊要。所以咧，去幫 substance abuse 嘅媽媽同幫一般媽媽咧嘅力度係好不同，佢哋都唔想嘅，但係佢 get 唔到啲 cue。個仔喺度喊，佢完全覺得個仔係喺度搞緊佢，佢完全唔諗到下一步其實個仔係有需要，諗到有需要覺得配合咗佢，佢又唔諗到點解佢要繼續喊，就因為佢擠支奶俾佢嘅時候，佢有面無表情，好猙獰咁。你話個細路係咪嚇親？好多嘢係佢哋唔留意得到，但係事實上係會發生嘛，係咪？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啲 stress 可以邊度嚟咧？就係個阿媽個 mental well-being， 即係個阿媽本身係有嚴重嘅 depression、嚴重嘅 anxiety， 同個伴侶好多拗撬嘅，三餐不繼嘅。咁個阿媽好 stressful 咧，其實喺生活上邊，阿媽嘅表情上邊咧，個細路係 BB 都好，都 perceive 得到嘅。係啦，咁個細路仔成日見到個面無表情好惡或者面好傷心成日喊嘅阿媽，其實個細路咧都會好似 mirroring 咁樣咧學咗嗰個 effect 嘅，係啦。咁而呢一啲去到極致嘅時候咧，我哋叫 toxic stress。
每個細路仔個 threshold 都唔一樣嘅，有啲好鬼 resilient 嘅，但係有啲好鬼論盡啊，好細個好少嘢都可以唔掂啊！陳醫生就唔食嘢啊，跟住就開始即係成日喺度哭泣啊咁。咁但係就去翻少少即係 neurobiology 咧，都要講少少嘅，就係個腦咧，原來1歲之前喺呢個位咧，嗱呢度係 month 啊，1歲之前咧，原來大部分主要嘅發展領域咧，都已經去到好巔峰嘅狀態，起碼喺腦裏邊神經線同神經線嗰個 connection 好多啦已經。咁但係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就多到咧唔係幾 efficient 嘅個腦，因為全部都 connect 起晒上嚟。咁所以佢哋會有個 process 叫 pruning，就係將呢啲 connection 咧就斬緊啲，就剩翻一個比較 efficient 啲嘅 network。嗰個就掂啦，嗰個就係佢將來真係靠呢樣嘢去 function 啦。咁但係呢啲咁嘅 pruning 其實係靠乜嘢咧？就係靠 early experience。個 early experience 咧，佢發現即係佢有用嘅嘢，佢個腦會深刻會 keep 住；冇用嘅嘢佢就雜噶啦。咁邊樣嘢話俾佢有用冇用就係佢個 experience drive 嘅，佢經歷嘅嘢。咁如果我哋話即係雖然個腦嘅發展未至於好似 Lizard 咁樣進步，但係確實咧係好 hierarchical 嘅，人人一樣嘅嚇。即係我哋一開始咧就係啲 basic 嘅嘢，heart rate、blood pressure、body temperature， 跟住就係一啲 sleep awake cycle 嘅 differentiation， 跟住就係個 emotional reactivity， 跟住就係語言，跟住慢慢上到去就係啲 cognitive development。但係由於咧越細嘅細路仔咧，佢啲嘢係越 rudimentary 咧，所以 early experience 咧影響咗連嗰啲嘢都傷害到咧，佢之後其實發展唔到嘅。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以為係小朋友唔會記得佢，但係佢身體會記得啊嘛。佢身體嘅發展個 critical period 裏邊發生咗嗰啲事，佢嗰啲嘢都唔得嘅時候，其實佢好似加 Lego blocks 咁樣咧，佢發展唔到上去。好啦。咁啊，了解咗呢啲之後咧，我就要介紹3個器官、3個 organ 喺個腦裏邊，大家要識個名嘅。咁第一個咧就中間嗰個叫 hippocampus。hippocampus 咧就係一個腦裏邊嘅瀏覽器 ，Google Engine。佢咧就幫手 search information 嘅。咁但係咧呢個器官咧好奇怪，佢對 stress 咧好 susceptible， 佢好容易被 stress hormone 咧 jam 咗佢。係啦，咁呢個第一個器官，第二個器官咧叫 amygdala。amygdala 咧就係個 threat sensor、emotional sensor。咁呢個器官又係好 susceptible to cortisol effect 嘅。咁到最後一個咧就係 executive function。頭先咧阿 Professor Bernier 都講過，就係 executive function 對於我哋將來嘅影響好大。但係咧喺個cortical limbic circuitry 裏邊咧，呢一個 toolbox 咧係好重要咧，就係因為咧就係一個細個嘅時候，由於佢發展期好長啊。所以咧，佢唔同階段裏邊發生嘅嘢都有可能影響咗呢個部位嘅發展嘅。咁而咧，呢3個部位共同嘅狀態都係 cortisol 好影響佢嘅機制。咁啊，同 cortisol 有咩關係咧？就係我哋明白一個細路仔嗰個 emotional regulation 同佢將來嘅 mental health 嘅關係好大嘅。個細路仔能夠調節到自己，或者個情緒調節到自己咧，佢將來就能夠 function 得好好，駕馭得好好。咁而嗰個 emotional regulation 咧有2部分嘅，我哋叫 external regulation， 即係由屋企人或者照顧者幫佢調節。即係 BB 喊嘅時候，阿媽會唔好喊，媽媽嚟啦，uncle 去氹佢，令佢平復翻、開心翻。嗰個係最細個 BB 完全 externally regulated 嘅狀態，越大就越少需要咁樣，就慢慢形成一個藍色嘅狀態，就係 intrinsic regulation， 就係由個細路仔自己 take over。但係個過程裏邊咧，原來有一個 key person 或者 several key persons 去幫個細路仔完成呢個過渡，綠色變咗藍色，就係個 caregiver， 尤其是一個 attachment figure。咁你見到咧，就係由唔同嘅階段一路過去嘅時候咧，個 caregiver 嘅角色咧話醒目咧要改變嘅。由一開始咧全盤攬住個細路湊當小寶，到要適當放手擁佢出去，到俾一個街俾佢嗱，我擁你出去啦，你自己嚟啦。到最後企喺度做 guidance counselor 嘅啫，有需要先嚟揾我，係一個需要的過程，同埋個家長要醒水，就係要轉位啊！
即係唔可以永遠做攬住個仔嗰個。咁呢一樣嘢有陣時候去到唔同嘅階段，我哋要 counsel， 而有陣時候呢啲家長咧係唔 realize 個細路係咪 ready。咁嗰樣嘢又係啦，其實我哋係可以幫到手去話俾家長知個細路有啲乜嘢嘅 indicator show that 佢差不多 ready， 可以俾佢試下咁咯。咁有陣時候就喺呢啲位度棘住咗，根本家長嗰個角色同個細路已經去到個位置係唔合符，就會出現一啲 emotional regulation 嘅問題，亦都引申到而家有好多年青人點解有陣時候同啲父母關係唔係好掂。喺個角色上邊，其實係要大家諗一諗，就係佢喺邊啲位裏邊，呢個圖裏邊邊啲位裏邊 jam 住咗。好啦，咁咧就快講，就係 stress axis。stress axis 咧，我哋叫 HPA axis。H 係 hypothalamus，P 咧就係 pituitary， 兩個腦嘅 organ， 到最後影響咧條腎上腺產生一啲叫 cortisol 嘅物質。cortisol 叫皮質醇，皮質醇咧就影響個身體咧就係 fight and flight， 打怪獸。OK， 咁但係打怪獸嘅原則咧就係將有用嘅 energy glucose 就去咗一啲有用嘅 organ 幫手走佬嘅，包括嗰啲肌肉啊、心啊、肺啊嗰啲。咁但係冇用嘅地方咧，例如腸胃、皮膚嗰啲，即係冇乜用嘅啲血，就將啲血 redirect 去一啲有用嘅器官。咁本來咧即時就有好處嘅，咁啊細路咪即係我哋譬如我而家俾隻老虎追我，咁我咪即時起跑啊，走得啦咁。咁但係 imagine 如果呢個狀態係一個長期嘅狀態嚟嘅，唔係一個 acute 嘅狀態，長期嘅狀態 example domestic violence， 其實佢身體裏邊嘅 stress 好多，佢長期嘅 cortisol 好多，佢身體裏邊嘅 differential blood flow 咧會發生嘅，不過你睇唔到嘅。咁佢有啲 organ 長期多啲血，有啲 organ 咧長期少啲血，長遠咧個細路仔如果 chronic enough 咧 maladaptive enough 咧，個細路仔身體出好多問題嘅。睇呢個圖，呢個圖咧就係話，本來 cortisol 皮質醇係幫你打怪獸噶嘛 ，fight or flight， 同埋個 immune response 就幫你 rev up 啲血嘅唔同嘅 component， 幫你做 infection fighting 啊 wound healing 咁樣啦。咁但係咧就本來係正斗嘅，但係長期係咁 rev up 晒咧，其實佢唔同器官嘅 blood flow 唔同咗咧，個發育所有嘢咧其實都會唔同晒嘅。咁所以咧點解個 autoimmune system 咧，你知係 immune system 裏邊嘅另一個分支嚟嘅啫。好多 autoimmune diseases 嘅，啲 chronic stress 嗰啲人，好多腸胃嘅問題，好多腦部將來退化嘅問題 ，insulin 嘅問題 ，glucose metabolism 嘅問題，因為 from an effect due to cortisol leading to chronic inflammation of these organs 引致到嘅一啲問題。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其實個細路仔如果唔好彩有 toxic stress 喺屋企發生，好嚴重嘅問題咧，其實佢係身體裏邊啲機能咧你見唔到，但係佢可以長遠去到20幾30歲未老先衰，甚至咧有好多 studies 都 show 到咧就係即係多啲生 cancer， 多啲機會係提早衰退。到最後係 early death 嘅，咁呢個係好陰功，但係 it all starts with 細個發生嘅事 ，revs up 咗個機制 that is ongoing， 閂唔到掣，其實都係好大件事。但係我哋知道一樣嘢，啲細路仔咧，每個都唔同嘅，有啲咧係天生 more sensitive to 呢一啲 stress， 有啲冇咁 sensitive。個 terminology 今時今日我哋叫 stress reactivity。stress reactivity 我哋未知道究竟係點樣決定嘅，完全 intrinsic 定係個 caregiver 幫得到。但係一個 high stress reactivity 嘅細路咧，係一個 highly stress 嘅 environment 咧，佢哋係做得差嘅。相反，一個 low stress reactivity 嘅細路咧，佢係一個 high stress 嘅 environment 咧，佢係比較能夠即係 resilient 好多。咁呢個圖咧就係一個重要嘅圖嚟嘅，佢好簡單，佢就話俾你知咧 ，across 條綠色嘅箭嘴咧就係唔同嘅 developmental phase。咁你就 imagine 呢一個細路仔就喺呢個 disk 入邊咧就係啲 emotional regulation 啊、emotional learning 嘅嘢。佢一路咧就向住唔同越嚟越大個仔嘅時候咧，個 mental health 都一路發展緊噶嘛。但係佢有兩個 axis 嘅喎，嗰兩個 axis 咧就係下邊嗰兩條橫線，一個 adversity， 一個 caregiving。意思即係話咧，越綠色越好嘅，越綠色越好。少 adversity 小問題嘅，同好嘅 caregiving 咧，一路投射上去咧，個細路仔係好綠色嘅，好好嘅。佢一路過去嘅時候咧，一路過 according to 佢唔同嘅 developmental stage 咧，佢都係好陽光、好綠色嘅 mental health 都好好嘅。
相反之，如果佢 high adversity 再加個 caregiving quality 唔好咧，其實佢好暗淡嘅，佢灰色嘅，佢一路 along the line 一路過去嘅時候咧，原來佢都 mental health 不但容易出事，成件事都好暗。但係個 really pertinent 嘅 information from 呢個表咧，其實就話俾你知，下邊個 adversity 同 caregiving 可以互相 buffer。好啦，咁點算？嗱，如果我哋用 attachment as a target for managing behavioral emotional families，especially in 嗰啲 at-risk families 嘅家暴啊，即係屋企有好多問題嗰啲，咁咧我哋睇翻咧就係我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嗰5個 case， 我講少少個 background 你哋聽下先。History taking 做完啦，咁咧而家就係原來4個月嗰個細路哥咧就係唔食嘢嗰個，就係早產嘅。佢阿媽咧就係點解早產咧？就係 antepartum hemorrhage，即係產前出血，產後都出血。個阿媽住咗好耐醫院先翻到屋企，同個細路仔其實真係冇乜機會做 breastfeeding， 冇乜機會 physical contact。一嚟就發覺個細路唔係好理自己，跟住個阿媽其實有少少即係 postnatal depression、postnatal blues 咁唔食嘢。咁呢個幫到嘅，因為係搞 relationship。第二個細路仔咧就係唔長肉，唔長肉嗰個咧其實就係本身有心臟病，佢最近個心差咗，個阿媽咧情緒好唔掂，但阿媽唔好 self-awareness， 個阿媽每日咧就好努力咁處理個 physical needs， 自己唔理自己，亦都理唔到個小朋友個 emotional needs 嚇。咁啊第三嗰個咧就係嗰個所謂好 anxious 嘅細路，好 withdrawn in class 咧，問下個 history 咧你就知啦，全家咧冇係全部都 anxious 底嘅。媽媽本身 anxious 啲，婆婆係 anxiety 食緊藥，姨媽都係食緊藥嘅。咁阿媽咧嘅人生嘅 doctrine 咧就係呢個世界都好危險下嘅，同埋呢個世界周圍都好污糟，周圍都要抹，周圍都要剩。咁個女咧就係哇啲嘢咁污糟，啲人咁危險，死啦！翻去好驚啊咁。咁第四個咧就係第四個咧個男仔嚟嘅，嗰個男仔咧其實係一個 child neglect case 嚟嘅 foster child， 好多 placement， 個媽媽係個 substance abuser 嚟嘅。咁佢成個過程媽媽懷孕係去到第3個 trimester 先知道自己有咗。成個過程裏邊，其實個阿媽都有食毒品嘅，咁佢成個睇法就唔同咗啦。但係佢好多 issues 要 handle 啦嚇，即係好多 level 嘅 history 嘅嘢要處理。最後嗰個細路咧就係嗰個即係好多脾氣喺學校嗰個係一個 domestic violence case。阿爸阿媽論盡到係阿媽同個仔要走佬啊，咁即係住 shelter 嘅，個阿媽有嚴重嘅 anxiety depression。咁到最後呢啲 case 全部 end up 都係一啲parent-infant relationship 嘅 problems on the background of 個別媽媽或者即係個細路仔本身都有啲 difficulties。咁呢一個表咧就大家唔使理其他啲嘢嘅，最重要就係 parent-infant relationship 咧到最後我哋想 achieve 到咧係一個 secure attachment。咁而家喺外國或者喺香港咧，我哋都多咗好多 attachment-based 嘅 intervention， 好多 NGOs 都有即係做緊呢啲嘢。咁其實個 common target 都係做個 secure attachment， 同埋個 two core components 就係兩位我哋之前專家講嘅嘢，就係點樣 enhance 到個 parental sensitivity， 同埋 enhance 到個 reflective functioning。咁而因為個secure attachment 做得到咧，其實小朋友嘅行為情緒問題都因之而會少。嗱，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slide， 咁但係呢個重要嘅 slide 係 illustrate 一個 concept。咁咧其實呢個係取自一個attachment based 嘅 parenting 嘅 program 裏邊，但係我覺得好受用，就係因為佢講個 concept 咧，就係其實我哋做父母咧係一對手，嗰對手就係我哋個 caretaker， 我哋喺一個 secure base 上邊嗰個圈，就係適當地 push 個細路仔出去出邊 explore the world。個細路有好多嘅經歷 ，the other end 就係個 world。但係咧，佢有陣時候咧，佢需要你嘅時候咧，就係下邊啦，佢會跑翻嚟。你要做個 safe haven 去接佢。咁而有陣時啲細路唔識跑翻嚟咧，你又要識掹佢翻嚟幫佢。其實我哋做家長或者做一個 caregiver 咧，我哋其實就做個圈嘅啫，就係我哋適當地放，適當地收。佢越大嘅時候咧，就唔到我拱，唔到我拉，就企喺度。但係我哋要喺度托，其實就係做呢個角色，好難做得好，非常之難做得到，但係可以幫得到手，做到好啲。同埋咧呢個過程裏邊咧，要 take charge 嘅呢個人，其實佢都要知道 certain rules 佢點樣去行，要有 disciplining 嗰個 action， 咁先係一個到最後好嘅 caregiving。好啦，咁咧就 key messages。4個嘅啫。第一咧就係其實 secure attachment 好重要，因為呢個依附關係咧係對於將來嘅發展同埋 mental health 先重要，係一個最大嘅支援同埋基石。第二咧就係
good enough caregiving 咧，頭先記得嗰個 dis 綠色一路向住嗰邊行咧，其實個底咧係 adversity 同埋 caregiving 互相牽制嘅一回事。Good caregiving 唔係淨係個細路好開心，個阿媽好安樂，係其實佢 build 緊一個 adaptable stress system for 個細路哥。相反言之咧，就係如果有啲 chronic stress 係冇人 buffer 佢咧，其實佢個 long-term chronic inflammation 個字好 technical， 係可以令到個細路仔 long-term 好多問題，尤其是 mental health。咁第四咧就係 there's a lot of early intervention program that could mitigate effects of toxic stress nowadays. It's up to 我哋 identify 到嗰班細路或者嗰個大人去幫下佢。記住冇一個大人係想湊得自己嘅細路仔唔好嘅，係啦。佢揾得我哋去幫嘅時候咧，你都真係要睇睇究竟係個細路嘅問題、個媽嘅問題，定係兩個個 relationship 嘅問題，定係乜嘢嘅問題？幫下佢哋，或定係環境嘅問題。最後一個 slide。There's no such thing as a baby. A baby cannot exist alone, but is essential part of a relationship. And 每人個細路長大咗60歲都係人哋個 baby 嚟㗎。OK， 所以唔好睇小 relationships。